Hello，大家好啊，阿域啊，今次帶嚟嘅係先不談怎樣努力，來談談怎樣許願。如果許願本身就能夠帶嚟改變，點解我哋仲需要努力呢？書入邊講到，許願唔單止係對未來嘅幻想，更加係自我認知同埋了解意向嘅心理過程。真正嘅許願包含咗三個層次：清晰描述你嘅願景，建立情感連結，同埋啟動內在嘅力量。所以許願並唔係被動地等待奇蹟發生，而係主動編織自己同願望嘅一條橋。而願望並唔係目標嘅代替品，而係幫我哋調教自己心入邊嘅羅間，帶俾我哋一個方向，唔使一直原地打轉。一個有效嘅願望會同時做兩樣嘢：向外指出某一種可能性，向內叫醒翻我哋自己，能夠實現願望嗰個版本嘅我，就會係最有力量嘅許願。發生喺夢想同埋自我認知呢個交叉點上面。故事發生喺日本嘅歌舞時代，有一個年輕嘅漁夫住喺海邊嘅小屋，佢每一日出海捕魚。但係佢嘅夢想係能夠成為一個創作精美陶瓷嘅人。每一晚佢都會對住星星許同一個願望，就係俾佢創造出能夠觸動人心嘅美麗陶瓷。同其他村民唔一樣，年輕嘅漁夫唔單止係口頭嘅許願，佢仲開始用沙灘去練習畫畫嘅圖案，用魚骨製作簡單嘅工具，將慳落嚟嘅錢換取一啲製作陶瓷嘅原料，亦都拜訪村入邊唯一一個製作陶瓷嘅師傅，自願幫手執頭執尾，換嚟指導。3年之後，一場大浪摧毀咗漁村，大家都喺絕望之中，點選翻屋企入邊仲有冇未被損壞嘅物件。而年輕嘅漁夫點選物件嘅時候，一位路過嘅商人注意到佢屋企擺放住一個精美嘅陶瓷，並且委託佢幫忙做一個可以放喺大廳入邊嘅擺件。如是者，又過咗5年，年輕嘅漁夫佢嘅作品俾人擺咗上去皇宮入邊，佢已經成為咗受人尊敬嘅大師。當有人問佢成功嘅秘訣嗰陣，佢都會講自己同星星許願，但係佢隻手從未停止過向星星嘅方向建造階梯。我哋可以由呢個故事了解到願望係起點，並唔係終點。年輕漁夫個願望冇直接帶嚟咗陶瓷上面嘅技術，但係俾咗個方向佢，而當中具體化嘅魔力就在於佢並冇話要許願變得成功，而係具象化咗佢能夠創造出觸動人心嘅陶瓷。當中每一個細小嘅行動都喺度回應緊佢自己個願望，而願望又喺行動之中變得更加之清晰。而當年輕漁夫手上有資源嘅時候，就會將資源投放落去自己嘅願望度。當佢真正咁樣向住佢個願望移動，原本唔存在嘅機會就開始出現變化。最後總結返，許願嘅深層價值在於點樣重新設定返自己同埋呢個可能性嘅關係。一個真誠嘅許願就好似一塊鏡咁樣，會反照出我哋渴望嘅未來，亦都能夠照出當下可以開始嘅一小步。最有效嘅許願公式，或者就係我哋真心渴望一樣嘢，
而呢個渴望嘅過程之中，令我哋注意到自己可以開始一啲小嘅行動。真正嘅許願唔係向世界索取禮物，而係向自己發出邀請，邀請嗰個更加之有能力、更完整版本嘅自己，喺想象之中走向現實。所以我哋都可以大膽許願，然後傾聽翻自己個內心，嗰個願望會話俾我哋知，由而家呢一刻開始，可以邁出第一步，係要做啲咩嘢。今次講到呢度先，下次再繼續，拜拜。